信咧對 AI 呢一個題目咧都唔會陌生嘅。想唔想學多啲呢？如果係嘅話，呢條片就為你而設㗎啦。請多多點讚、like 同埋 share。呢一段片咧，我哋就會同你分享兩個用8M8寫出嚟嘅 workflow 嘅。第一個咧就係、大家成日都聽嘅叫AI agent 聊天機械人啦。咁呢個機械人就同平時你上網嗰啲唔同嘅，你可以自己設定究竟佢係咩角色啦，跟住再可以調校嘅，係啦。第二個咧就係呢個簡單嘅呢個 trading signal 啦。咁大家都知道啊，有陣時你都冇時間去到24小時望住個市嘅，咁我就會用個媒介都係用 用 Telegram 啦。咁呢個示範嚟嘅啫，有興趣咧再聯絡我啦，我可以同你幫你點樣去編程編碼，做一個簡單嘅教學都可以嘅。咁好啦，咁而家去片啦。咁咧就嗰個 platform 就係用8M8啦。咁就係呢個就係叫8M8個 platform。咁呢個係我嘅 account 嚟嘅啫。咁你可以自己上網都好多方法可以揾嘅。咁我就會用 workflow 啦。咁第一個 workflow 就係個私人助理，咁一個聊天機械人嚟嘅。咁俾你睇到 workflow 先啦。咁第一個 step 就係行 Telegram 啦。咁你會喺個 Telegram 度聽啲 signal 啦。咁你想叫佢做乜都得嘅。跟住你哋就我就會用8M8裏邊一個新嘅功能啦，就叫 table。咁佢就會將你同佢溝通嘅嘢擺入個 table 裏邊啦。跟住就然之後就喺個 table 裏邊攞翻啲信息出嚟。當然你可能覺得有少少無聊嘅，其實直接跳呢兩個 step 得嘅，直接放去 AI agent 裏邊同佢溝通都可以嘅。不過我就覺得你有個記錄啦，自己同佢講啲咩都有個記錄。咁亦都利用呢個最新功能咯。跟住就會駁去呢個呢個就 AI agent 啦。咁 AI agent 咧 typical 你有幾個輸入輸出嘅，因為佢不外乎都係輸入同輸出啦。咁當然佢裏邊唔同 AI agent 佢自己有唔同嘅即係 depends on 你駁邊個 model 啦，佢有唔同嘅反應嘅。咁當然要收錢啦。咁我而家就駁咗一個叫做Elon Musk 個 AI Xcode 嗰個 model 啦。咁呢個 LM 基本上佢同你溝通咯。呢個就係佢溝通個技能，跟住佢有自己一個大腦嘅。咁佢咩都唔識噶嘛，咁你要駁啲嘢俾佢咯。譬如我就駁咗 Wikipedia 俾佢啦，同埋一個計算機俾佢。咁佢呢兩樣你駁咗俾佢，佢就可以喺呢兩個地方揾咯。咁當然你之後可以駁多啲俾佢啦。跟住佢諗完之後就會用經過 LM 同埋佢自己一個大腦就喺 Telegram send 個 message 俾你啦，就係咁樣。咁撳少少俾你睇啦。咁呢個就係AI agent 裏邊嗰個佢分幾樣嘢嘅，有個 user prompt 同埋有個 system prompt 嘅。咁呢個我做咗示範啦，就係你係一個 user prompt 就係你打去 Telegram 嘅物體嚟㗎，即係你打咩俾佢都得嘅。咁到時有個互動啦。咁我喺度做個示範嘅。咁呢個咧就係你叫佢係咩啦？咁呢個我就話你一個 intelligent financial advisor and believe getting rich is a process of following good habits。即係你係一個財務顧問嚟嘅，即係同 AI 講你係咩角色啦？你係個財務顧問，咁你相信咧有財富咧係一個係啦，將你良好習慣嘅結果嚟嘅咁樣，咁佢會明白咁樣去同你，即係呢個係佢個角色咯。跟住呢個就係你喺 Telegram 打入佢嗰個指令咁樣咯。跟住就係啦，跟住佢用咗呢啲去分析啦。跟住我就揀咗用呢個XAI， 即係Elon Musk XAI，用呢個 mini model 咯，3 mini model 去到同佢溝通，係啦咁咯。咁咧就俾你快睇下究竟嗰個輸出係咩樣啦。咁咧就呢個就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問佢嘅 Telegram 如何令我金錢上更富有咁樣。跟住咁當然我就用中文啦，其實我背後用英文寫嘅。咁佢就話呢個就係佢個解釋啦咁樣。正常嘢咯，有目標啊，有嗰啲咁嘅減少即係輸出啊。不過我自己覺得呢啲就好行貨嘅。我自己覺得你要有錢就要學多啲嘢咯。你有技能增進，你自然有錢㗎啦。即係你咩都識咁樣，你就自然個技能強嘅時候，自然啲錢跟住你嚟嘅，係就咁簡單咯。呢啲都係好行貨啊，儲多啲錢啊咁樣。不過我就第6呢個我特別同意咯。咁就係咁啦。呢個就係第一個 workflow 啦。咁有興趣想點樣寫咧？其實網上都有好多嘅，英文網站都好多。咁有興趣你可以聯絡我啦，我都可以幫到你嘅。
咁第二個workflow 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喜好啦，我就好沉醉於即係研究啦。我當然不接任何投資買賣，但我好中意研究嘅。咁啊，俾一個大家簡單嘅 workflow 啦，咁啊睇下就有冇幫到大家啦。咁啊，你自己可以寫嘅，即係每半個咁第一呢個就整個流程啦。我好快咁樣講一講啦。咁啊個市佢因為你冇可能24小時咁樣睇住市場嘅，咁啊亦都每一分鐘做都唔合理嘅，因為背後佢有一個成本嘅。咁100都唔係免費嘅。咁啊佢大概收我哋200蚊港紙啦，200-300蚊港紙，咁啊俾你2500個一個月嘅 workflow 咯。咁呢個叫做一個 workflow，佢收你 execution 錢嘅。咁就我就會用一個 API 啦，就叫 Twelve Data 去到攞 data 啦。咁我攞15分鐘 data，跟住就搞一輪啦。咁啊將啲 data 咁100有咩好處咧？就係唔需要你去編程嘅。你基本上咧喺呢個加呢個位度咧拉拉減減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 nodes，nodes nodes 就可以就砌到啲 data 出嚟咯。咁我就用兩個 function split 同埋 edit function，就將佢擺入一個 Google Sheet 裏邊。咁 Google Sheet 就我自己就做咗少少可以分享下嘅。就即係 Google Sheet 裏面做啲 Excel 嘅 calculation 啦，跟住等幾秒鐘啦，跟住就計完之後，咁我都要攞 data 㗎。咁我就用呢個功能去攞 data，攞完 data 之後就擺翻去100一個 data table 裏邊，跟住就用翻 Telegram 做輸出啦。咁樣咁呢個第一個輸出。咁嗱呢個就係因為你要做呢個 trading 呢個signal 咧，你要有個框架噶嘛。咁我就用咗15分鐘過去通常都係用 moving average 20啊咁樣。咁我就用保利加通道咯。咁咧就作為一個示範。咁呢個我就攞晒啲數嚟，我唔計，即係自己用佢 standard deviation 啦，計晒佢之後，跟住就出咗一個 update 啦。咁我俾大家睇下呢一個 flow 係有咩樣先，係啦，長話短説嗱。咁我咧就叫佢呢個就係係啦，呢個就係嗰個 output 啦。跟住就會俾咗個R square 啊，俾咗個standard deviation 啊咁樣出嚟咯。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下一個 flow，就係你攞現在嗰個價錢啦。就因為你用即係再行多次啦。今次我就唔係用15分鐘，1分鐘咯。跟住就用咗1分鐘，因為呢個現價嚟噶嘛。跟住就排兩個，就整兩個 if condition，即係究竟佢有冇 buy signal 同 sell signal 定係冇 signal 咯。如果兩個都唔中嘅就 no trade 啦。如果佢中咗，譬如話嗰個保利加通道，即係呢個 example 啦。如果現價係高過保利加通道咁，就沽佢啦。即係永遠炒賣都係高，即係低買高賣㗎啦。咁當然呢個又唔涉及投資建議啦。如果係低咪買咯，高咪 sell 咯。咁跟住就會喺 Telegram 咁出翻個 signal，就係咁樣啦。跟住就俾啲示範啦。咁啊嗰個示範咧就喺呢度嘅。個示範就係啦，呢個就係頭先我第一個啦。落 R square 幾多啊？跟住就 standard deviation 幾多咁樣。跟住呢個就即係呢個 example 就係，但係今朝6點鐘嘅時候中盤啦，就 buy signal，跟住就係啦。咁啊咩啦？跟住就6點30分就 no trade 咯，因為佢夾咗中間㗎嘛。就係咁樣啦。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先。咁就多謝大家收聽啦。咁希望為大家創造價值。咁就如果中意呢條片就唔該你讚 like share 啦。咁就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